大家好啊！今日嚟睇呢套 Elgrove 嘅大豪宅。如果你係灣區嘅朋友，考慮搬嚟 Sacramento Elgrove 呢邊呢 Elgrove 其實可以考慮嘅。咁當然啦，好多人考慮 Folsom 或者 Roseville。Elgrove 就比我哋亞洲人方便啲買餸啊、食嘢啊，就算去翻南灣嗰邊都快好多。咁而家睇一套咧3100幾尺嘅大豪宅，咁呢啲屋喺灣區都冇200-300萬都唔使諗啦。呢套屋咧樓下有2個套房，呢個第一個套房可以沖涼嘅套房，可以做個健身室或者第一個套房啦。跟住後面咧有另一個套房嘅，咁佢啲材料都係唔錯嘅，中上啦，又唔係最好，但係都比Lennar KB Home 嗰啲好啲嘅。入到嚟個大廳咧都好靚，好寬敞。呢個有個酒櫃，同埋佢有第二個套房啦喺入面。佢其實係車房嚟嘅。如果你唔加錢 upgrade 咧，係個車房嚟嘅。你 upgrade 咗咧就變咗另外一個套房。如果你唔加錢唔 upgrade 嘅話，就係一個書房啦。佢而家第二個套房，我有個門口出 backyard 嘅。又可以 shower 呢度。如果你唔 upgrade 嘅話咧，就係第三車房咯，一個叫做我哋叫 L 字型嘅 tandem 嘅車房。呢個小區都係冇 HOA 嘅，即係冇物業管理嘅，即係比較好啲咯，冇人管住晒，同埋嗰啲管理 HOA 年年都加嘅，都係有粒 Melrose 啦，呢個社區建設稅啦，大概400零蚊一個月啦，佢加埋個地稅嗰度噶啦。咁呢個區嘅地稅都比較平少少，因為其他另外有個 builder 仲貴。要去到成500蚊一個月，加多咗落去。呢個戶型咧最中意就係佢四四正正個廳咧非常之闊，廚房一邊，客廳一邊。咁咧我哋唐人嚟講咧都比較中意呢種人比較大氣。呢啲都係升級啦 built-in 嘅 appliance 啦。呢個洗手盆都望到出面啦。Pantry 啦，擺柴米油鹽嘅。佢呢個小區嘅位置近住 Oasis Park， 一個我哋呢邊最大嘅公園，有2個好大嘅足球場、籃球場、網球場、pickleball 同埋狗公園，所以佢貴少少，但係都值得嘅。其實佢都真係唔貴，佢呢度80幾萬起，如果你升級晒所有嘢，90幾萬到啦。呢個大細Taylor Morrison 都要呢個價錢，都係9字頭。後院咧，到時交俾你嘅時候都係泥地嚟嘅，要自己打水泥設計嘅。最靚都係呢個廳，你睇下，坐度睇電視幾爽，整多部卡拉 OK 機咁可以請啲朋友過嚟開 party。好啦，再去前面嗰個套房睇睇，跟住我哋上面呢個 office 都得。呢個俾老人家用最好啦，咁佢哋唔使行上去。好啦，我哋上去睇睇。呢條樓梯一條直樓梯係斜啲，咁咧就要小心啦，就唔係彎曲嗰種。一入嚟有個 laundry room 啦，有個洗手盆啦，呢個應該都係升級嘅，都要加少少錢嘅。全電屋啦，所以都係記得訂嘅時候係個乾衣機係電嘅。瓦頂。右手邊一轉入嚟就個主人房啦 ，primary room 啦。個主人房唔係好大，真係唔係好大，以呢個價錢嚟講，但係都夠啦。嗰個反而呢度廁所大啲，中間幾多空間，有少少浪費，不過都幾豪華。明廁啦，但係咧冇窗㗎。佢有個窗，但係開唔到嘅。佢呢邊都係開唔到嘅。佢呢個 builder 唔知點解係咁嘅設計。佢哋嘅解釋就係話，佢有個風扇係嚟控制嗰個濕度嘅，因為佢唔想你開窗咧，有霧水咁樣。That's what they say。double sink closet 都夠大啦，唔係十分之大。睇多次個主人房，嗰啲吊燈都係要自己整嘅，都係要升級嘅。好啦，睇埋個 pantry，睇埋個 loft。樓上個廳同埋2間房咁差唔多啦。門口啦，呢度門口啦。呢個可以睇電視打機啦。